George cement the Great Wall. When the Chinese nation undergoes the most threatening time, every single soul is forced to let in the last outflow. Rise. We unite and end the destructive flames of our world. We move forward.人特備，阿布人創業。點先為之一個負責任嘅老闆啊？係唔係對員工好啊？即係例如唔好拖糧啦，要放足假俾佢哋啦，唔好打壓員工，就為之一個負責任嘅老闆呢？即係如果大地產商們啊，係冇拖糧嘅，亦都冇打壓員工嘅，咁佢哋叫唔叫負責任嘅老闆啊？你梗係話唔係啦，因為老闆唔係淨係對內，係要對外噶嘛，對顧客都要有承擔，要講嘅係社會責任。而家大家成日鬧嘅，咪就係話佢哋冇良心，唔對呢個社會貢獻啫嘛。今日人創業揾到嘅唔係一個大老闆，但係一個負責任嘅老闆，對社會、對地球都負責任。人特備，阿布人創業。今集呢就係嘅朋友叫做 Benny 嘅，咁其實 Benny 呢就同我之前嗰一兩集呢有一位嘉賓朋友係有少少關係嘅。咁如果前兩集大家有聽嘅話呢，阿小強呢就有一個團隊啊，咁啊其實呢佢入邊就有講過呢，曾經呢佢受佢個師兄嘅啟蒙嘅，咁所以就搞咗自己嗰啲袋啊咁樣。咁而呢一位 Benny 呢就係小強嘅師兄啦。小強有冇咁樣同你提過呢件事㗎？冇喎，反而我唔知喎。係嘛？OK， 其實小強呢就好尊敬你嘅，佢就話呢自己點解會搞啲袋啊咁樣呢？就因為覺得有位師兄叫 Benny 啊，咁佢又創立咗自己嘅品牌啊，覺得你做嘅嘢好有意思啊咁樣，咁所以佢就同啲同學仔呢就做咗個 group 咁樣，就搞啲手作嘅袋。原來你又唔知呢件事嘅？我唔知啊。OK， 好，咁唔忘記小強啦，我哋當新嘅嘉賓咁樣聽啦。咁介紹下 Benny 先。咁其實呢，即係小強就將你嘅少少資料呢俾咗我睇之後呢，我都覺得喂，其實好值得訪問嘅你係，即係個概念好得意啊，或者好有使命嘅，我覺得。咁所以今日呢，人創業呢就揾咗 Benny 你過嚟啦。咁或者我再簡單介紹下先啦。咁 Benny 而家呢就自己開咗間公司啦，佢個品牌呢就叫做 Earther。係冇錯 EARTH.ER 係咪？係啦。咁就真係地球嘅人咁嘅意思啦。地球者啦。咁有理念喺背後嘅。咁陣間再解釋啦。咁最主要就係做一啲 product 唔同嘅 product 啦，譬如袋啊、鞋啊，好多屋企嘅擺設啊等等都會有嘅。其實呢啲咁樣嘅 product 都唔算最特別啦，因為好多嘅品牌都會有啦。咁但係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背後嘅意思、背後嘅意念啦。佢又覺得係要公平貿易，應該你消費嘅時候咧，都係幫緊地球上面嘅另一啲人咁樣嘅，大致上係咁樣啦。咁究竟成個品牌概念背後啊等等啊，每樣嘢再拆解咧，就晏少少再講。咁習慣都係啦，即係我覺得要先了解咗個人先嘅。究竟你個人係點樣形成啊？最後先至去到而家呢一步嘅，即係你唔會無啦啦突然間有一日要做呢件事就做㗎啦嘛，一定係你由童年去到你成長階段讀書或者之前工作等等，有好多唔同嘅人喺你生命入邊影響過你，咁所以你先有而家嘅概念嘅。咁所以要回帶去翻好早期嘅時候啦，究竟細個嘅你係點樣嘅咧？細個嘅我就應該要訪問我阿媽先得，因為我真係唔係好。或者咁講啦，你嘅家庭係點樣啦？細個嘅，其實我屋企就正常小康之家啦，咁就屋企唔係富裕嘅，但係又未至於話係林屋區嗰隻咁樣。但係你嘅地方係好特別噶嘛？係，不過我就
因為我咁講，我家族都算係大澳人嚟嘅，喺大嶼山。係咁跟住喺我細個出世嘅時候咧，咁屋企就要搬咗出去啦。係咁自此我成日細個都間中會翻去大澳呢個地方，就探親戚咁。係啦，係。咁我細個啲老師會問啊，你哋鄉下喺邊啊？即係小學會問呢啲問題噶嘛。咁我真係細個會答係大澳嘅。其實係咪真係大澳噶？定原來都係潮州噶？其實係遠啲，因為我太爺就去咗落到嚟香港，去咗大澳嘅地方。OK。咁但係我就唔係好知道我太爺對上嘅咩地方。OK。咁唔緊要啊，咁我咪覺得大澳係我。即係你當大澳就係你鄉下。係啊係啊係。我細個因為細個又冇咁方便嘛交通。係係係。咁即係要搭船先入去噶嘛，渡船好辛苦。咁真係似翻咗鄉下。OK。咁就呢個可能都帶俾我有種概念，因為我屋企人，其實我住嘅地方住大埔，咁可能就係自小屋企人都中意唔係好中意大城市嘅生活，即係如果你叫我話喺九龍區住，我諗我真係接受唔到。咁但係我又未主就係話會鄉村種田，即係落去耕田嗰種。咁就但係喺咁嘅環境成長之下。其實我同一般嘅家庭冇分別嘅，不過可能有少少你問到童年有咩特別嘅地方，就係可能係我父母咯，尤其是我媽咪影響都大啲嘅。係邊方面咧？因為我阿媽係唔理我，唔係好管我嗰啲嘢嘅。係咁就我 even 譬如當年我讀即係考會考嘅時候，我阿媽都係完全唔理我，唔俾壓力我嗰種嚟。係咁就。所以佢嗰種唔理係咪係真係唔理？佢唔係放縱咯，但係佢覺得唔應該理，即係俾好大自由到你，就唔係完全唔理你。係。OK，係。咁就細個就佢係堅持唔會買玩具嘅。係。咁跟住變咗細個，我有時去啲球場咧執啲玩具翻嚟嘅。係。咁因為我唔係屋企唔係話窮，即係我唔係強調唔係話好慘啊，童年。但係我係。因為我阿媽堅持唔買，咁我就有個好處就係我好中意細個自己整啲遊戲出嚟嘅，係咁就成日都自己同自己 cosplay 啊。咁點樣啊？即係自己即係扮下喺屋企得嗰300尺地方扮行山啊。OK。扮去 camp 啊，即係我細個即係執啲竹翻嚟就扮喺山上面行緊，係啦，跟住食嘢啊，攞啲芭比切下當係肉先。點解會有芭比嘅咧？因為執翻嚟嘅。咁你有冇兄弟姊妹嗰啲噶？我有個阿哥嘅，阿哥又唔關事嘅。有個阿哥，我阿哥就對你有冇影響啊？佢性格同我有少少相反。OK。我爸爸係紀律部隊嘅，係。咁我阿哥就似我阿爸。係，咁我阿媽就話翻俾我聽咧，佢細個管阿哥係好嚴，但係佢就之後我唔知佢咩原因啦，佢就覺得唔係好應該再咁樣對佢第二個小朋友，不如試下唔理佢完全，係，咁就真係產生咗兩個極端嘅孩子出嚟。OK，你而家就係從事一啲設計啊。好關心呢個地球啊，推動緊一啲自己相信嘅嘢啦。咁你阿哥係做緊咩咧？咁我哥而家係紀律部隊，都係做緊紀律部隊。OK，完全兩極嘅係，但係佢都係履行緊一啲責任嘅，其實都係，不過方式唔同啦。方式唔同，佢同我啲生活習慣都有啲唔同。即係佢係好自律嘅人啊。OK，我就係好唔中意紀律嘅人啊。所以喺屋企入邊，你媽咪對你嘅咁樣嘅管教嘅方法咧，就影響咗你最多咁樣。係㗎。OK，咁因為你執玩具會玩啊，咁所以對做 product 啊，做衫啊，有啲。我覺得因為咁樣，我幻想會大啲。係，其實又未至於我阿媽話完全唔會買玩具，我阿媽只會買一種。係咩咧？Lego。係。咁就等你自己砌。係啦，咁我就細個，佢只會俾紙筆同 Lego 3樣嘢。咁就所有唔係呢3樣嘢嘅，啲都係我執到翻嚟嘅。即係或者可能有啲親戚唔要，啲小朋友唔要，咁就俾我咁樣。OK。咁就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影響力㗎。OK，咁啊，媽咪就對你有咁嘅影響啦。爸爸究竟有啲咩影響咧？轉頭我哋繼續咧，有 Benny 分享下究竟佢嘅童年啊，點樣形成今日嘅佢咧？人特備，阿 Boo，人創業。啱頭先嗰部分咧就講咗阿 Benny 嘅媽咪咧嘅一個管教嘅方式，令到佢同佢阿哥好唔同啊，變咗咁啊，可能亦都形成咗今日嘅佢啦。咁啊，爸爸對你嘅影響又係點樣咧？我阿爸佢其實都
佢就唔係一個好嚴嘅人，係，但係佢都係一個傳統啲嘅男人啦。係，咁但係佢就以我多啲啦。OK，咁就因為可能佢喺，其實我細個都好中意，即係夢想都係做啲紀律部隊嘅，都係佢影響嚟嘅。咁我唔知會唔會咁樣係有種令到都會有影響，我諗都有影響嘅。係，不過我諗我而家今時今日做緊嘅嘢，同爸爸當年即係有件小事發生過啦。係，咁就係我有印象咧，我就係細個睇嗰個即係睇電視，係咁見到一個影像就係啲好慘嘅影像嚟嘅，即係可能啲災難我唔係好記得咩啦。咁我就講咗話好慘喎，你啲人點樣可以做啲咩咧？咁我爸就講咗一句説話，就關你咩事啊？嗰啲係人哋發生嘅嘢，咁同你而家喺度安穩穩有咩問題啫？咁佢呢一下就即係啟蒙咗我啊！係關我咩事咧？人哋嘅嘢咁樣可以變成鐵石心腸嘅喎，令到係啊，可以變到麻木不仁咯。係咯，但係我就喺度諗不停咁，當初就係咁鑽研諗係人哋嘅嘢關我咩事咧？不停咁諗呢個問題。咁呢個問題都纏繞咗我好一段時間嘅。好細個，但係嗰陣時我真係唔係好記得。細都唔記得幾多歲啦，已經。可能又未至於話十分細嘅，我諗都識得都識少思考諗嘢。OK。咁就我最後到我去咗中學畢業啦，我冇讀到中七嘅，中五去咗讀咗藝術嘅。咁開始會終於即係我覺得有個答案就係其實好簡單嘅答案，因為我哋都係人咯。咁因為我哋人就會有惻隱之心。若果我哋試下即係其實呢個原來係。即係 John Lennon 嘅歌詞都已經講咗啦，你試下唔好諗你嘅國家，唔好諗你膚色，唔好諗你宗教，其實你哋係同一種人嚟噶嘛。即係你嘅屋企人，譬如你嘅阿哥或兄弟姊妹，佢有事，佢捱餓，你食緊飯，你願唔願意做任何嘢咧？即係如果你將全世界嘅咁多億人口你濃縮為幾個嘅時候，其實你都係有同一種感覺啫嘛。咁只不過而家人口好多億，咁所以我哋就會諗。我哋有好多嘢令到隔開咗咯，就係國家啊、國籍、宗教、種族，令到我哋隔開咗。但其實我哋都係睇 Earth， 即係喺呢個地球度生活緊嘅嘛。OK， 咁因為爸爸當年嘅一句説話，就令到你思考咗好多年。係啊，終於你嘅結果就係覺得，喂，其實都係地球村啦，所謂咁應該互相幫助嘅喎。咁呢個就成為你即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理念嚟嘅，應該係咁，所以就一路發展落去到而家嘅品牌都同呢啲有少少關係咁樣啦。OK， 咁但係我哋都唔好講你嘅品牌住啦，繼續講下。喂，咁譬如頭先你提到啦，就去咗中五之後畢咗業，就冇升中六中七嘅，去咗邊度啊？我去過藝術學院讀咗藝術，讀咩啊？讀visual art，視覺藝術。咁嗰一年係我人生好大嘅轉捩點嘅都。OK， 但係嗰陣時嘅你已經係決定放棄做紀律部隊嘅咯喎，係唔係咧？都嗰陣時係我冇㗎，中意就讀下咯。OK， 咁就咁嗰陣時我屋企人就冇乜所謂嘅。咁就跟住我去咗讀嗰個 visual art。嗰一年係我最大啟蒙嘅，因為當年嘅藝術學院係非常之開放嘅，真係有少少似我哋好嚮往嘅外國式教育咁。OK， 咁佢完全同學生冇乜隔膜啊。咁就我記得我當初返學第一堂見到其中阿 Sir 個 Sir 就搬開台凳啦，大家圍住我坐啦。我呢下嘅舉動簡直對我成個人好震撼啊！係。因為咁多年9年免費教育，我都係個老師企喺度，我坐喺度，跟住隔咗幾張台咁，佢竟然叫我同佢哋一齊坐埋一齊圍個圈咁樣。咁跟住甚至乎我哋讀一科即係其中一個科目就係關於教你點樣去 presentation 嘅。係，但係去揾一個做戲劇嘅老師教你咩叫 presentation。OK， 咁同我哋做話劇就好唔同啦。我哋以為 presentation 係嗰種企出嚟硬邦邦，有個 PowerPoint喺後面，跟住點知原來佢揾一個做話劇嘅人同我哋做。係。咁呢個好震撼，因為我上堂去玩快閃黨啦，咁就呢啲咁嘅舉動都係好影響到我嘅。咁跟住我之後去咗讀咗平面設計。係。咁跟住我做咗2年嘢啦。咁跟住我就有一個老闆就話你而家其實真係唔夠嘅，你若果想做你想做嘅嘢，你一定要再讀。咁我想咪讀多2年書讀 fashion design。咁就嗰陣時嗰個係邊個嚟嘅話？嗰陣時有一位叫我嗰陣時喺做過2份工，一份喺chocolate ring 嗰度做。係。咁我睇。
講得咁就Bruno Mac 啦，就第一個伯樂啦。Chocolate Rain 大家都好熟悉啦，而家好熟悉啦，大家。係啊，但係當年你做嘅時候，大家係唔係好認知嘅？喺 SoHo 一間角落頭一間小鋪。OK。咁我畢咗嗰陣時，啲同學即係 gathering，喂，你喺邊度做啊？Chocolate Rain 嚇？咩叫 Chocolate Rain 啊？我做啲咩㗎？咁我要解釋一輪先。係。咁跟住我之後去咗另外一間公司，就係做 assistant， 做有個 fashion designer 嘅 assistant 啦。係，就係喺陳都嗰度做。陳都我哋都好熟悉啦，成日同商台好多嘢搞啦，都陳都時裝喺嗰度做 assistant。係啦，咁跟住就跟咗去一位同事叫做 Edmond 啦。Edmond 我哋都好熟悉啦。Edmond 有時做下劇嘅喎，做話劇。係啊，做小丑。咁佢都好大啟蒙嘅對我。OK。咁佢就好成日都鬧人嘅佢。哦，係咩？係㗎，佢唔覺咧，唔覺喎。佢其實真係要睇自己個人咯。我就好受佢嗰套嘅。OK，因為佢鬧得係好有。即係佢同你講，喂，你唔掂喎，你未掂，唔係唔掂。係啊，你未夠料啊。係啊，佢真係會好直接，因為我覺得未得住咯，你。係。咁 OK，咁我就毅然就去咗再讀 fashion design， 時裝設計，咁就。但係我讀咗咁多年書做嗰樣嘢，就係不停呢咁多年係 modify 緊我而家做緊嘅嘢咯。其實我而家呢個名同呢個 logo 係我6-7年前中五之後去咗讀 art 嘅時候係已經改咗呢個名。咁但係嗰陣時一路得個名嘅啫，其實就冇 product 住嘅。冇 product 㗎，未知做啲乜嘢，未諗到背後啲咩理念，未諗到發展要點樣做。咁但係譬如你一路去出嚟做嘢嘅時候，譬如 Chocolate Rain 啊，或者阿陳都 Edmond 佢哋啊，佢哋知你有呢件事嘅。不停咁同佢哋傾偈，佢哋不停咁樣去批判你，即係你問佢哋意見啦，其實係啦，即係佢哋都好幫助你咁樣。其實我覺得做嘢係要咁樣嘅，即係學唔學到嘢都要睇自己願唔願意去同人傾多啲偈。咁你就發現啊，同呢3位朋友都傾過下偈，就係真係唔夠喎。OK， 所以就自己再去讀書啦。係啦，咁但係其實讀嗰啲有冇用㗎？我成日都喺度諗咧，喂，天才應該我唔知，因為我冇接觸過呢個範圍嘅嘢啦，即係我冇聽，即係譬如Coco Chanel 冇讀過噶嘛，佢都係自己天分咁畫嘅啫嘛。其實就咁嘅，我嘅睇法就係一定會有啲天才嘅，係，但係我覺得學習係成個階段，你嗰個階段係學習緊就係學習緊，唔係話你翻學嘅9點鐘翻學，6點鐘放學呢個叫學習階段啦。學習階段係你嗰個年期嗰幾年，你係學習緊就學習。咁你學習可以，我成日都同人講，喂，你洗廁所，你如果你盤個心出嚟，你都會有所領悟。OK。咁當年我唔敢話自己好叻，但係我提自己就係我學習緊，就係嗰段時間，我就聚精會神都係學習。所有嘢對我嚟講係新嘅，我都係一種學習。咁呢個就唔關翻唔翻學事啦，其實。咁但係其實人嘅學習期係唔會完嘅喎，即係譬如今日我同你做訪問，我都學習㗎，我都學緊嘅喎，跟你。唔好咁講，我都第一次嚟到呢個電台，太客氣啦，實在唔使咁客氣㗎，我哋呢度。咁就唔係應該咁講，學校係一個啟蒙嘅地方。OK， 真係會嘅。你要我覺得你學到幾多嘢，就係你遇到幾多人，俾幾多 wisdom， 即係俾幾多即係一啲名言你。係。我其實我喺每一個學習階段咧，我喺學校都會有一啲人同我講過一啲名言，係令我好深刻，可以改變你。係咩？有邊幾句啊？講嚟聽下。求其一兩句最勁嘅，除咗 Edmond 話你唔夠料之外，例如我讀 art 嗰陣時，有一個老師就有件事，咁佢用個 cutter 界緊張紙，咁啊你後邊嗰女仔就褪後一步，係，咁佢就問個女仔，你好驚啊？佢話係啊，我驚你甩手啊嘛。佢話咧幾多意外咧係你因為驚而唔去睇，所以你先發生意外。你越危險嘅你就越要望實佢，咁你先唔會發生意外。OK。咁呢個好啟蒙啦。另外佢仲有個故仔就係我哋去博物館，咁我哋成班同學就係好辛苦度禮拜3去，就緊好多時間。咁跟住有個同學點解一定要禮拜3啫？咁個老師就話因為禮拜3唔使錢。咁啊幾多錢啊？學生5蚊。佢5蚊啫嘛，有乜得去啦？咪唔一定要就禮拜3嘅啫。咁個老師就話若果你喺個沙漠度，你見到有間便利店，你想買支水，你爭1毫子，你先買到，但係你就係渴死啦。咁個1毫子嘅價值喺邊度咧？係咩？你條命噶咯。咁哇，呢啲真係
成個人生好震撼。OK，呢啲說話就因為學校嘅時候撞到啲好嘅老師，就蓋住咗，所以你又覺得哇，人應該要不停咁樣學習。其實人係互相互動。Okay， 我唔敢話學校，但係學校裏邊有啲人會令到你有呢種咁嘅啟蒙。明白，好咁啊，今日都係好互動啦呢個節目，希望大家都喺 Benny 身上頭先嗰兩個說話都可以代一代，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啊。轉頭繼續咧就真係深入講下，究竟你嘅品牌啊 Eartha 係咩嚟嘅咧？人人人特備，阿 Boo 人人人創業。其實 Benny 你幾多歲咧？其實我25歲。其實你25歲嘅啫。係啊。但係好似已經我唔知嘅啫，定係應該話好老嘅定？唔係啊，好細個咯。好似有好多嘢發生咗咁啊嘛，已經。其實都多嘢發生。同埋你自己搞間公司咯，25歲已經。冇咁講住。覺唔覺得叻㗎自己？都唔覺嘅。係咩？我覺得你 OK。唔係，我覺得都比同年輩做多咗嘢啦。OK。不過我要強調一個人嘅成功係好多人去 push 一個人出嚟。好，頭先就講咗屋企嘅環境啦，加埋你遇到啲好嘅老師啦，好嘅老細啦，曾經，所以形成到你而家今日咁樣啦。咁啊，正式講下，究竟你而家今日係點樣咧？就係咧喺大澳嗰度已經有自己嘅店鋪啦。咁啊，點解選址係大澳咧？咁啊，大家頭先聽到我脈絡啦，就因為 Benny 係大澳人嚟嘅，咁所以喺大澳開鋪頭就順理成章咁樣。咁啊，究竟係搞咩嘅你公司？其實我喺大澳搞都有個原因係，因為我係叫做大澳出咗醒嘅之後嗰代。係。咁我每次翻大澳都係我啱啱講就係好似翻鄉下。OK。咁跟住就其實裏邊有間組叫丟空咗20幾30年。咁我就有一日諗下，既然大澳平時啲人都淨係諗到鹹魚啊，同埋水浸、蝦醬啊、水浸啊，即係好悶嘅。其實呢啲嘢。OK。棚屋啊咁多年都係咁樣不如點解好似冇乜生氣？咁橫掂我又唔使受地產霸權影響，不如我出去啦。係。咁跟住，不如我喺大澳開啦咁樣。係。咁你要揾邊個申請啊？使咗揾翻唔知邊個阿爸個姑媽啊咁嗰啲之類。其實唔使申請嘅，佢哋都好開心。中意人睇屋啦咁樣。因為間屋真係我入到去有啲1960幾年嘅報紙仲喺度。哇！1960幾年嗰張仲喺度，1970幾年。咁誇張？有啲6個字嗰啲電話號碼係。即係封咗塵嘅喎，嗰間屋係冇人入過去嘅喎。冇㗎啦，凍結咗喺嗰個年份度。20幾年啦。20幾年冇人搞過。冇啊。咁你使乜交租啊？好直接嘅。唔使交租。咁係邊個即係嗰間屋叫做？嗰條村共同擁有啊？阿爺啊，阿嫲嗰啲咯。即係你家族嘅。係啊。咁你單為地鋪。咁譬如你姑媽啊嗰啲有冇話你啊？哇！我係搞錯，你爆咗間屋冇，因為大家都唔用啊，反正大家都唔用噶啦。咁幾錫你喎，大家都要賣嗰陣時，可能有呢啲，我唔知啊。OK，咁於是乎你就因利乘便啦，就亦都中意大澳呢個地方啦。係㗎。咁所以就決定用咗間組屋嚟做自己第一間嘅店鋪嘅地址啦。係。OK，咁係叫 Eartha 啦。其實我知道你間鋪頭就係 EARTH.ER。咁頭先就講過咧，點解改呢個名嘅？不如你自己解釋下啦。其實我應該係 EARTH 呢個 Earth 字係大街，跟住 dot 跟住細街 ER。係。咁就有少少含義，就係因為我啱啱講啦，即係若果我哋地球村嘅人嘅時候，咁其實我哋你順理成章應該叫 Earthman 噶嘛，係啊，地球人啦，係啊。咁我自己做咗個字啦，我加 ER 喺尾，因為我諗到好多行業，譬如你見到 lawyer 啦、designer 啦、teacher 啦、firefighter，呢啲都係有 ER 尾。咁我真係好抱歉，我冇考究到究竟即係喺古拉丁文裏邊 ER 真係咁嘅意思啦。係。咁但係我自己嘗試詮釋就係ER 應該係一啲好有責任嘅人去做嘅嘢，未必係可能 positive 㗎，但係有責任感或者有職責喺背後嘅，或者佢有種特質喺背後嘅，就會有 ER 味。咁我就話不如我做個字叫 Eartha 啦。咁 Earth 呢個字就大街，ER 代表人嘅呢兩個字咧就世界。咁就係 Earth 大過人嘅，我哋喺呢個地球好渺小。咁其實嗰個 dot 咧係一個地球嘅一點。咁就我就創造咗呢個字出嚟啦。個理念就係喂，我要幫個地球做一啲嘢，要有責任嘅。其實我哋係呢個地球嘅一小部分。OK， 好。咁啊，呢個就係度個名嘅時候嘅一個概念啦。係。咁其實度個名嘅概念，梗係嚟自你中心呢間公司嘅思想噶啦。間公司中心嘅思想又係乜嘢咧？其實我而家即係我嘗試邁向緊做一啲eco fashion 嘅。
咁就利用一啲環保物料去做嘅。係。咁亦都嘗試協助去建立公平貿易原則嘅產品啦。OK。咁但係我可以好坦白講，大家若果有機會去到店嘅時候，其實唔係所有產品都係咁樣住。有啲好多都係嚟自其他地方入貨買咗翻嚟嘅嘢。但係因為我成個過程係都幾困難啊！即係你要喺一個，我經常去泰國嘅，咁我由完全唔識泰文到我而家識少少。係，你要用有限嘅泰文同一啲泰國人嘅村民去解釋咩叫公平貿易，要佢相信你能夠 work 係一件好難嘅。OK， 不如咁喺遇到泰國嗰啲困難之前咧，先解釋下公平貿易究竟係啲咩事啦。嗱，因為我成日接觸到嘅公平貿易咧就係咖啡。係，即係咖啡都聲稱自己係公平貿易噶嘛。係，咁究竟係咩一回事咧？等聽眾都明白多少少先。其實公平貿易其實就好簡單。我哋買嘢就想揀平嘅嘢啦。係，咁個老闆知道平嘅先至會賣得到噶啦。係，咁個老闆點樣令到啲嘢越嚟越平，而佢又賺到錢咧？佢就係去叫製造嗰個人越嚟越平。通常啲落後呢個國家啦，係啦，其實呢度已經隔咗好多重噶啦，因為零售會叫批發嗰個平啲，批發就會叫工廠平啲，工廠就可能叫啲村民再平啲。咁咖啡係一個好大嘅例子，因為可能2蚊美金1公斤咖啡豆做到佢30-40杯咖啡，你可能買30-40蚊一杯，咁可以做到30幾杯，但係2蚊嘅啫，食呢嘅成本係即係村民只係袋2蚊嘅。咁呢個係完全唔合理，仲有你不停咁樣去剝削佢哋嘅時候，仲有可能我哋而家知道我哋而家嘅global warming 啦，即係全球暖化啦。其實落後地方係影響係比我哋想象係好大嘅。首當其衝啦。首先第一就係因為真係嗰啲地方啦。因為譬如我哋熱，我哋會開大啲冷氣啦。係啦。但係佢哋冇得冷氣。係啊，佢哋根本冇嗰個物資，冇嗰個知識去抵抗嗰樣嘢。甚至乎嗰個收成都成問題。所以一定係佢哋領嘢先嘅。所以佢哋其實承受緊我哋享受緊嘅嘢。係。咁若果我哋再加上我哋不停咁減低佢哋價錢咧，其實佢賺嘅嘢係。其實唔需要講一啲乜嘢好大道理，我哋都覺得係唔 fair。咁就當然有啲人會辯稱就話呢個係資本主義之下嘅產物啦。係。咁但係我哋資本主義底下，我哋唔可以缺乏人性噶嘛。唔係呢個好荒謬啊！首先，係啊，即係你發達國家你行資本主義啫，但係人哋唔係跟你噶嘛，大佬啊！即係如果有其他主義噶嘛，呢個世界上面。所以其實若果我哋講話全球一體化，我哋要小心一樣嘢，因為全球一體化其實就令到發達國家能夠更容易去減低佢哋嘅價錢，開放埋佢哋嘅市場，令到佢哋唔能夠自給自足。係。咁所以我哋都要小心一樣嘢。所以我哋有時買平嘢，其實而家我開鋪頭啦，我賣嘢，我面對一個好尷尬嘅情況就係客人買嘢咧，你同佢解釋話呢個係有幾環保，呢個係有幾公平貿易，佢哋係唔係好理？第一樣嘢係靚定唔靚先，係。第二係平定唔平先。OK。咁呢個係好可惜嘅一樣嘢。OK。咁所以我創立嗰個牌子就係話，我不如做一啲好靚嘅嘢出嚟。你唔需要理佢係咪公平貿易，你唔需要理佢係咪環保。總之我用方法令到你俾到錢我將呢樣嘢去平衡緊公平貿易原則同埋環保呢個概念。OK。咁喺中間人。嗱，聽眾大概了解咗咩叫公平貿易啦。咁你點樣實踐咧？又去講翻泰國村民嗰啲啦，係關咩事嘅？其實究竟？不如講下你係點運作啊？成件事。其實應該咁講就係我會，因為我我都幾中意泰國呢個地方啦。係。咁我成日去泰國。係。咁就我就會喺嗰邊就揾咗啲人幫我做一啲產品。係。例如係，譬如我有做鞋啦，有做袋啦。係。咁就有做衫啦，而家。咁就老實講，我真係好坦白講，唔係完全 eco friendly 嘅。係。都好多 chemical 嘢喺裏邊嘅。OK。咁但係我就喺嗰度揾佢哋當地做啦，做咗或者我同佢哋買貨啦。咁買貨之後喺香港賣，咁我而家暫時現階段就係我將我收益部分會捐透過慈善組織去助人小朋友嘅。咁我而家其實實踐緊就係我已經去緊泰國，唔係首都嗰啲啦，即係去啲北呢邊啲地方。係。咁嘗試最直接揾一啲村民，建立一個叫做合作社嘅形式。OK。咁就佢幫我做嘢，我教佢點樣去環保啲，例如物盡其用啦。咁犀利。咁就但係好初步嘅階段咯。咁佢因為泰國人做嘢，我哋有個泰文就係實拜，即係冇所謂啦。佢就唔似內地人做嘢，內地人就成日都得嘅，得有冇問題？得冇問題。佢哋就係唔得，我唔想咁辛苦。佢話我俾多少價錢你啊，供 fair trade 啲啊。佢唔得，我真係10對嘅做得。OK。
咁就民族性嘅分別啦，呢啲係啦，佢失敗唔得咁啫。係。咁就但係你要教導佢啦，同埋我唔能夠將完全將而家一啲公平貿易組織嗰個原則套落去嗰度啦。因為佢哋譬如我哋其實如果按照公平貿易原則就係我同佢要 share profit 嘅，我每一個產品幾多 percentage 我一定要俾翻佢，根據個原則。有列明嘅呢個。有列明嘅15至20%。OK。另外可能有5%要成立一個基金，係幫助佢哋去起學校啊，改善啲生活啊，突發嘅。係。但係佢哋唔明白呢個概念嘅，佢哋話點解你賣唔賣得出要關我事啫？你落 order， 你俾錢我幫你做就咁簡單。買斷㗎啦，應該個理念係咁啦。咁但係點解我要同佢 share profit？ 點解我要同佢承擔咩風險？另外我仲有5%要成立一個基金，我可以運作。咁呢件係一件好複雜嘅事。不過我代埋5%好過啦。係咯，可能會咁諗啦。咁佢哋真係絕對會咁諗啦。另外始終佢哋要落去地方啦，可能有機會有貪污嘅啦。係。咁你都會面對啦。另外佢哋話俾你聽係 organic 啦。但係佢哋嘅 organic 唔係為咗 organic 而講 organic 咯，佢哋知道 organic 嘅嘢可以賣好啲。哦，佢哋又識呢啲嘅，佢哋識嘅。但係我就要嘗試 make sure 你話 organic 啫，你 prove 俾我睇點樣 organic 咯。OK。咁若果我要用 organic 嘅，即係因為我而家譬如店鋪有啲 scarf 咧，係天然染出嚟嘅，係透過用啲食物啊、樹枝啊，咁煲啲顏色出嚟染嘅。哇！咁就有啲椰子煲出嚟就變成粉紅色，咁啊染啲 scarf。咁我做設計本身都遇到好大問題，就係因為你雨季咧同旱季咧，旱季啲顏色係靚啲嘅 sharp 啲嘅，雨季啲色啞啲嘅，因為個酸鹼值唔同啲土壤。OK。咁所以佢哋講好多 organic 嘅咧，其實佢哋 mix 咗啲 chemical 嘢喺度。若果佢能夠話得，我要呢隻黃色，佢次次都俾到呢隻黃色你咧，咁即係一定唔係 organic啦。係啦。咁變咗我做設計已經好辛苦啦。係。跟住我又要教佢車得好，因為我都想講 quality 好啲。你 quality 唔好又係唔 equal 嘅。咁佢又要車工好啲。係。你又要 make sure 個顏色係做得好啲。所以成個過程係好艱辛嘅一件事。咁而家你通常啲 product 係做到幾多個 percent organic 啫？我幾多 percent 我又唔清楚。我諗某啲 product 可以係100% organic 嘅。係啦，譬如有啲 scarf 我同佢合作緊。咁嗰啲就少量啲嘅咯喎，其實。關唔關事啊？譬如佢粉紅色，佢已經話我唔肯做啦，粉紅色。做唔到啦，因為太貴。佢話椰子係好貴成本。哦。咁就呢啲佢已經唔肯做啦。譬如厚啲亦都做唔到啦。係。例如佢哋啲布係手織嘅。係。譬如我哋見到啲扯紋，即係牛仔布呢啲，佢哋都唔肯做啦，因為做唔到係。咁你一條 scarf 幾錢啊？我賣緊100蚊一條 scarf。咁平？因為要薄利多銷，其實係平㗎。好平喎！咁因為我去啲大品牌咧，連鎖品牌嗰啲一定唔關咩 organic 啊，公唔公平貿易事啦，都100-200蚊條啦，起碼。因為正如我所講就係啲人第一 concern 係靚唔靚啦，第二 concern 價錢啦。係。咁我因為唔使交租，所以我唔可以，我覺得我唔可以咁做咯。咁我盡量用一啲平嘅方法去營運我嘅店鋪。喂，但係其實你應該賣貴啲喎，我反而覺得，即係唔好賣貴啲，即係同翻市面嗰啲大鋪頭差唔多價咯。唔係，我都想俾人客知道就係 organic 嘅唔一定係咁貴嘅嘢嚟嘅。咁其實其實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天然嘢係應該係平嘅。因為天然啊嘛，係。其實香港點解覺得啲環保嘢會貴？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嘅。即係其實我哋天然嘢係最平嘅，係。因為係低成本生理啊嘛。若果我哋香港每個人都識得自己煲顏色、自己染 scarf 就可以冇人買 scarf 嘅，其實。其實係可以咁做嘅。有趣喎。所以我都想提供個概念就係，organic唔一定係某品牌咁純白色簡約主義嘅，就organic都可以係好靚嘅，係 organic 可以好有 design 味道，可以睇出嚟唔 organic 嘅，即係有啲人一見到哇 organic 咪即係嗰啲M 字頭嗰啲啦，嗰啲日本品牌啦，哇好 plain 啫喎，如果我唔係講 style 得唔得啊？我都想提供一樣就係有多啲 option 嘅。OK，it depends on 你嘅 design 好唔好？好，村民做得好唔好咁樣。好，咁啊轉頭繼續講下，究竟佢成立呢一個 Eartha 嘅時候 ，Benny 遇到更加多嘅問題會係啲乜嘢咧？social 啦。
人特備，阿布人創業。喂，想問下你鋪頭生意點嘅啫？究竟而家 social 啦，好有趣，要睇天氣嘅。嚇，因為天氣唔好，冇人去啦。三碌拎唔開又唔得啦。三碌拎成日唔開嘅喎，成日唔開㗎，所以都其實慘㗎，大澳人都係。咁而家就話政府起間酒店喺嗰度嘛。你想唔想啊？其實一半一半。唔應該咁問有冇用啦，所以冇所謂嘅，你咪起多個。有冇用啊？我覺得冇用啊！嗰間酒店9間房嘅啫，係高級房。係個問題係 demand and supply 嘛。嗯哼。大澳有幾多人你會諗過喺大澳過夜？最少喎真係。係。如果多 demand 嘅時候，自然有啲人會做緊度假屋啦。但係嗰邊嘅民宿係好少，得幾間民宿嘅，仲要唔係長期敷。咁你再整間9間，再整一個有9間好高級嘅房，跟住什麼活化咗什麼差館，什麼，其實係你賺丟空咯。係，即係好似181咁樣咯，滔幅錢。OK， 喂，咁生意，但係你而家係淨係專注做呢一份職業嘅啫。都其實都幾難維生嘅，都維唔到生啊而家。好問咯，你唔使交租喎，但係好問㗎，因為我個成本都有叫做高㗎，因為你要分好多俾泰國嘅村民啦。係啊，同埋我因為一個人做啦，同埋有時若果因為我我要揾一啲好啲靚啲嘅貨，即係我盡量揾啲出邊冇嘅貨嘅時候，我好多時候要親自去睇。咁就我已經揀到最平嘅機票，住最差嘅地方，好似重慶大廈咁嘅地方。係。咁就都住過，咁，但係個成本都高咯，因為我要 make sure 啲嘢係靚啲嘅咁樣。咁你每次譬如過去泰國會監工幾多日啊？我最長試過留過1個月。係，咁就因為唔可以超過1個月㗎，我哋係，咁就一般都要1至2個星期啦。但係佢其實1至2個星期係完成唔到呢啲產品，完成唔到㗎，你交低咗啲嘢，好驚㗎喎，好驚，唔知佢寄翻嚟嗰啲嘢係點樣㗎嘛？因為係㗎，咁就最大鑊係點樣？有冇試過？最大鑊係完全失咗蹤啦 ，lost contact 同嗰個嘢，俾晒錢嘅，但係你未俾錢嘅，好彩。咁去咗邊度？去消失咗啦，到而家都揾唔翻啊！揾唔翻啊！唔係佢唔聽我電話，佢唔理我 email，佢完全唔失咗蹤。係做咩啊？嗰次佢要佢幫我做佢都係做 organic 嘅，係 half organic，佢 mix chemical 嘅。係咁跟住佢又唔聽我電話，又唔得。咁我係因為我曾經 join 過 Detour， 即係中環曾經嗰個有個 architecture 嘅展覽喺舊警察宿舍，咁啊叫 Detour， 咁我曾經擺檔。係我臨擺檔前，我仲未收到任何嘅嘢，成個就失咗蹤啦。但係主力你賣嗰啲嘢嗰次係啊，主力㗎。我死啦！我已經想 sell 係我淨 propose Detour 嘅時候，我已經係organic嘢嚟㗎。咁死啦！跟住收尾我係臨開 Detour 前4日，我就即刻去買張機票，係第二日嘅。跟住去咗嗰度3日，就即刻安排啊，盡量買到啲嘢，揾啲貨啊，翻去咁樣買。收尾約原來我聽聞嗰個人。係因為佢喺佢嗰條村度當選咗個類似叫村長咁嘅嘢，係咁佢就好繁忙管理嗰條村嘅嘢，咁又加上咩原因咧？水災，因為泰國水災，OK，亦都加上因為咧好有趣就係泰國1年有2季米係當造嘅，係咁其實車嘢嘅人咧，其實就係農民嚟嘅，佢哋唔需要種落田種米嘅時候咧，佢哋就車嘢。若果係當造嘅時候咧，佢哋就唔會理你，多錢佢都唔理你。係，咁佢就要去種米插秧噶啦，咁佢就完全唔會理你嘅。係，咁幾個原因加埋佢就失蹤咗啦。失蹤咗。OK。跟住就死嘅，跟住就即刻飛過去。但係你搞得掂嘅，後尾你自己入啲貨。收尾搞得掂，但係冇賺冇蝕咯。咁但係你入嗰啲貨都係organic嘅。你有晒窿路啦，因為嗰陣時都未得住啊。都未得，我而家都係有部分產品咋，未做到全面係。你目標係全面㗎啦，應該目標係啦。好啊，同埋喺啲設計上邊，若果盡量其實物盡其用啦，又少啲浪費啦，諗一啲工序唔好浪費啦。例如譬如我哋做衫其實都要插骨㗎嘛，其實你細衫睇插骨係嘥好多線㗎嘛，嘥好多線啊，咁其實你呢個都已經係唔完善啦。咁你不如將佢接2下喺裏邊車1行線，令到佢嗰個位置唔會散口。其實你已經達到你效果啦。
咁不如你用呢個方法 instead of 你用雜不辣。OK， 即係你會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慳多啲嘢，幫個地球慳，其實唔係幫公司慳，因為好多人個出發點唔同噶嘛。哇，幫公司慳翻啲線，梗係賺多啲錢啦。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噶。其實我唔明白點解有啲商人覺得唔係兩樣回事嚟嘅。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噶嘛。係，只不過係長遠定短線啫。咁你望長遠啲，即係你將你公司所有轉 LED 燈係好貴 LED， 但係你長遠可以長遠慳錢。我都有做過呢度類似嘅環保嘢喎。環保我有得講下喎，陣間。好。轉頭下一個小時啊，講多少少關於環保，亦都係 Earth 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嚟嘅。The time right now is 9:55。我在鏡內化妝動作變輕快。人特備，阿布人特備，阿布人創業。人創業嚟到最後嘅半小時啦，咁啊呢半小時咧都會同嘉賓傾下，究竟佢覺得喺佢心目中入邊香港有邊5個行業係太過興盛啊，又或者有邊5個行業咧係其實真係要幫下喎。你想講好先定講衰先啊？呢個問題你問過其他？每個人都要答㗎，每個人都要答。係啊，我諗講要幫先定係要撳先啦？講要撳先，要撳個個都差唔多啦，係咪？未必，我就係諗咗4個啫喎。OK， 試下睇下。地產啦，地產好多人都講過，一定係啦。你嘅原因係咩咧？因為你啲原因係咪都一樣啊？喂，若果你想創業，你第一隻腳伸入去一個 area 裏邊，你就要交租。係。你未計燈油火蠟成本，你淨係企喺嗰個鋪位裏邊，可能講緊4萬蚊、5萬蚊。嗯哼。呢4萬蚊、5萬蚊貨嗰幾塊街磚放得成嘅喎。你有冇諗過喺市區會開鋪頭嘅？我有諗過，但係第一定我 afford 唔到先。係。第二就係當我 afford 得到嘅時候，我需要諗究竟我喺市區做緊我呢樣嘢嘅時候，我能唔能夠同顧客有個互動，佢了解到我做緊啲咩？我而家但係我可以有個好處就係啲顧客會問到我其他問題。點解你帶我開啊？呢個係點樣㗎？佢多咗時間去 relax 啲嘛？佢都係。你喺市區，我哋冇可能去銅鑼灣。咦？點解你會搞公平貿易？咩叫公平貿易？嗰個客唔會問呢個問題，因為佢心情唔會問呢個問題。可能我都未必，我都唔想助長嗰個霸權。咁即係其實你避開而咁樣喺大澳，你覺得係唔應該係咁樣行嘅？即係應該用其他方法去痛擊佢哋㗎嘛？其實當然而家力量唔可以啦，好難啊！我覺得我離開，因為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自己星期6日可以消遣嘅地方實在得幾個地方啫嘛？邊幾個咧？我都想知喎。即係可能唔係我意思，即係鬧市得幾個啊？旺角、尖沙咀、銅鑼灣。係啊。咁呢3個經典啦，咁我不如開發其他地方啫。咁咁我都有少少喜出望外，就都好多朋友或者朋友嘅朋友了解我，佢都喂，可唔可以星期日你開唔開鋪啊？可唔可以我嚟睇啊？咁樣，但係唔係好熟嘅喎。係，但哇呢個我非常之感動，但我都振興咗大澳1%嘅。我都想嚟睇下。喂，你星期6日開唔開嘅？其實我就係開星期6日，平日嘅都間中要約咯，可能。即係星期6日入嚟就穩陣嘅，係啦，唔會摸門釘，唔會。OK，咁但係譬如你突然間去咗泰國嗰啲，定係原來我跟你 Facebook 就知道㗎啦。我 Facebook 會，如果你唔開會講嘅。唔講。OK， 好，地產霸權就係你第一樣覺得要唔掂喎，禁嘅嘢。第二樣啦，金融啦，金融都係呢啲熱門啦。點解咧？你炒唔炒股㗎？我炒唔炒？有冇炒過？我唔識炒。唔識炒。但係我有冇投資？我都叫做我唔識投資，我就係知匯豐低嗰陣時，我攞咗少少錢買咗咯，跟住我冇理過啦。我唔知而家係點樣。你幾錢買啊嗰陣時？我唔識啊，我就知好似40-50。阿媽幫你睇住嗰啲40-50蚊啊，曾經試過。係有試過。40-50蚊嗰陣時，哇！阿媽金融海嘯嗰陣時，我問阿媽係咪咁係咪真係實賺啊？遲啲嚇，都唔會蝕得去邊嘅。哇！咁啊，幫我買啲咯。咁我就冇理過啦而家。咁但係點解你覺得金融太犀利咧？金融係香港其中一個命脈嚟嘅喎。金融太犀利嘅原因係令到啲人太過向錢看。我唔知我哋咁樣講錯唔錯啦。撳低金融就會令到啲人向錢看，可能未必嘅。係。不過個香港嘅銅臭味太強。係。即係譬如我而家喺大澳開店啊。第一多人問嘅問題就係點解大澳開？第一問題就係揾到食㗎。咁樣。揾食就唔難嘅，發唔發達就另一回事啦。咁點解係發達咧？係咁樣，
係咯，所以金融我唔係好介意香港金融，即係 sorry 我黑心啲啦。若果香港金融海嘯令我哋變翻去小漁村嘅話咧，我哋可能係開心過今時今日。係啊，好，第三啊，補習社啦。補習社點解？太嘔心啦！咩原因？即係膚淺啲講，喂，嗰啲 graphic 嗰啲代言真係唔好睇啊，唔靚啦。第二樣嘢就真係教育制度有問題嘅，係即係通識都有得補，咁係通識嘅錯定補習社嘅錯？我覺得咁梗係通識嘅錯啦，我覺得都係嘅。教即係補習社其實我覺得補習社冇問題嘅。真係冇問題嘅，即係佢提供咗個服務俾你啫嘛，你去唔去你決定。但係點解有個漏洞俾人提供呢個服務咧？就係因為你個教育制度有問題啦。所以補習社唔係最大罪，但係佢啲圖咧的確係可以靚好多嘅，真嘅呢個我認同噶。即係我都有啲補習社嘅客戶噶嘛，其實我都好似有同佢講過，喂，不如執靚啲。聽唔聽咧？佢哋冇啊。呢個我哋 designer 成日同啲公司講，唔會理嘅，但係佢哋唔理，因為佢哋好直接嘅，佢哋覺得咁我表達到我要表達嘅嘢，有人嚟報名咪得咯，我仲使乜要理靚定唔靚啫？靚同唔靚同我賺唔賺錢冇關係噶嘛。但係個問題係香港而家嘅消費者係俾人餵嘅，即係俾人餵食，強逼佢食一啲嘢，係唔好食都強逼到食，大量轟炸噶嘛。跟住你又肚餓，跟住你又要食喎。咪佢到有錢咪惡咯？喂，我有錢，我買晒咁多個 billboard，咁多個電視，咁多份雜誌，你一定會見到，你最後會潛移默化會用㗎。其實消費者係好有力量嘅，即係若果相信我，譬如我唔幫襯我未至於話唔幫襯所有財團。但係我主要嘅大，譬如fast food 咁樣，我都係絕少幫襯。但係要團結先係力量。要團結所以我就覺得，我成日都同啲人講就係話第一樣嘢你要講就係消費者力量，你自己成為有力量嘅消費者先。第二就係你話俾人聽，你係一個有力量嘅消費者先。跟住你要話俾朋友聽，呢樣嘢係 work 嘅，要感染到其他人。你唔好你自己走去自娛一番，咁冇用咯，真係。唔係大家就係流於咩咧？喺網上面 like 咯，即係你話我爸去邊間超級市場，大家勁 like 啊，但係轉頭你咪又去嗰度買嘢，咁所以嗰個 like 其實係冇意思嘅喎。係啊，然後你又係睇咗咯，然後你又要喺度伸張正義咁去講一啲事情，其實好假嘅，我覺得係。你都唔一致嘅同你嘅言行，喺網上面冇人知你係邊個，但係唔係咁樣咯。應該咁講咯 ，sharing 係要發表咯。係，所以咧九把刀最近咩Mayako啊嘛，唔識讀啊，嗰個台灣女咧，咪打的士司機嘅，咁就有26萬人咧就like 咗，就話要支持個的士司機。嗰個日籍嗰個。係啦，咁咧九把刀就俾人話啊嘛，就話喂九把刀你去咗邊啊？唔得閒回應，係咪因為同一個經理人啊，同嗰個女仔，所以唔方便講啊？咁佢就乜都冇講，佢就係 po 咗張相出嚟啫，就係話26萬人咧就 like 咗，就撐個司機。但係咧就得26個人捐咗錢啫，其中有一個就係九把刀啦，即係你嘅言行要一致咯，我覺得，你喺網上面講幾難啫，好易啫嘛，我都識講啦，咁好仔，但係你嘅行動咯，係咯，又講其他嘢添，好，仲有一樣係咩？仲有一樣係傳媒太勁啊，你覺得？我所謂勁嘅意思係壟斷嘅傳媒，係啦，例如咧？例如電視啦，OK，但係電視有新局面嚟緊。有冇寄望啊？對於阿黃生，未唔敢講住嘅。OK，有留意嘅，我都不過唔敢講住啦。係，但係我都係對年輕一代抱有寄望嘅，即係年輕一代製造一個另類嘅 demand， 咁跟住佢哋就要轉變噶啦。你意思係，即係例如，都係講緊天與地啦。嚇，點解咁 hit 咧？係。點解其他節目我哋就唔睇，淨係睇天與地咧？係，咁呢個都係一種發聲嚟嘅，一種表態。但係佢表態，但係嗰班人又唔會理嘅嘛，其實。我係唔信佢唔理嘅，佢短期內會唔理咯。若果佢另外嗰個電視台都可以做到，都淨係做呢啲，好似天與地。OK， 係啱。不過其實第二個電視台嗰個方向係唔錯，不過佢應該佢太多手尾要楞住。佢又話自己咩嚇咩不咩乜不咩見咩啊？即係佢話自己要改革啊嘛，革命尚未成功啊嘛。係啊，咁你就走得盡啲啦。但係佢又唔夠盡啊嘛。可能我做媒體啦都了解多啲嘅你。其實我又明白係好鬼難嘅，
係啊，到最後，所以要等啲獨立媒體出嚟。所以而家 YouTube 咪係其中一個咯。咁大家其實已經顛覆咗好多噶啦，好多嘢噶啦。所以其實天與地收得咧，唔係電視睇噶嘛，大家喺網上睇，喺網上睇噶嘛。知道。咁所以變咗傳統嘅收視率啊，嗰啲點咧，假嘅，已經係唔知係咩，冇意思啦，已經開始。所以咧，你話我最應該要撳嘅，我第一係傳媒啦。但係你話最應該幫助我都係傳媒，不過嗰個係小傳媒同埋獨立傳媒咯。OK， 呢個就係楞到落去，陣間會講啦，再解釋，轉頭翻嚟。自由這種滿足，看見也恨見。守區規矩。頭先就講到話啊，小傳媒會幫嘅，咁不如我哋就即係大概知道，你覺得要幫嘅係邊5個？你又好唔守區規矩啦，我叫你諗5個，你又諗咗50個喎，而家好似。我諗咗9個。係講下。我略一講啦，環保業啦，環保業、回收行業啦。係。設計藝術係行業啦，社會企業呢都算係行業啦。係咁小傳媒啦，係搭棚算唔算一個行業啊？搭棚算，搭棚建築啦，即係嘛？建築業入邊嘅搭棚，使搭棚。好嘢，好。咁就另外農業啦，農業即係種嘢啦。人力車啦，人力車啊，係啦，冇咯喎，係嘛香港？所以咪要幫翻佢有啦。OK， 係咁仲有咧，渡海小輪啦。OK， 係呢啲就我。有得諗到呢幾樣就係你覺得要幫嘅。好，重點講幾樣啦，不如我聽講翻小傳媒先啦。頭先講開係小傳媒，你嘅意思係乜嘢啊？佢一啲獨立媒體咧，係因為而佢哋能夠嗰個 exposure 可以大啲。其實而家多咗好多獨立媒體嘅，例如係咩啊？譬如好多網上電台啦，係咁就有好多雜評啦，咁就其實呢啲係好事嚟嘅，咁就亦都需要嘅。但係暫時就可惜地就局限咗喺網上邊咯。咁喂，若果有啲市民唔上網嘅，係咪唔使理咧？係咁就又唔係咯。但係偏偏佢哋就好難走到上去。啊，不過你話嗰啲唔上網嘅市民咧，其實都係上咗年紀噶啦，即係衰啲咁講啊，佢哋會死先噶嘛。我明啊。所以係咪其實慢慢時代嘅慢慢？一年一年咁樣咧，就會消化咗嗰班人咧。係，但係我哋而家呢刻唔可以唔理佢哋噶嘛，即係我哋唔可以話明天會更好，今日就唔好理嗰班有問題嗰啲先。但係一定要俾啲時間去演化噶喎。要嘅，即係若果你嗰啲網上電台試下，唔好搞網上啦，喺深水埗區同啲露宿者整個 live 嘅俾啲露宿者聽啊。即係我假設啦，突然間諗到啊，佢哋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即係。令到露宿者諗多啲方法點樣改善自己生活，諗多啲方法點解個政府係咁，喂，可能提升到啲露宿者爭取自己嘅合理要求嘅時候更加聰明嘅喎。OK， 傳媒都能夠教育佢哋嘅喎。小傳媒就係你覺得要幫手多啲嘅。好，另一樣你想重點講嘅回收業啦。回收關唔關你事啊？唔關我事嘅。你好少掂回收嗰啲嘅暫時。我想揾一班公公婆婆咧，幫我專回收某一啲，譬如我想要嗰樣嘢，佢哋就專幫回收。例如係咩啊？我想要條舊皮帶或者拉鏈，連爛衫唔緊要，我哋要條拉鏈啫。咁可能啲拾荒者專幫我揾，咁我就俾翻一個好啲嘅價錢佢。咁譬如佢舊拉鏈會劈噶嘛，佢唔會當紙皮咁去回收噶嘛。咁佢呢條拉鏈原來我執到我都可以換到錢噶喎，對佢嚟講都好事咯。但係我好難做呢樣嘢，暫時。OK， 咁就同埋香港回收行業真係好失敗，我想講。係我哋仲係講緊咩黃咩啊？黃廢紙分唔到啦，算啦。啲飛膠樽嗰啲啦。黃飛藍啦，你知唔知？台灣我有次好尷尬，就我台灣朋友話：哇！我去到泰國，台灣朋友同我講，我去到泰國咧最難頂就係佢哋用好多發泡膠盒啊，買外賣用膠袋啊。佢話你香港應該唔係咁噶啦，哇唔係，我哋香港仲係咁啊！我哋台灣唔係咗好多年咯喎。咁啊，佢哋係點樣啊？咁佢哋話原來佢哋抌垃圾要攞政府嘅，佢哋要分兩袋。咁架車咧就會有架垃圾車就會響安，咁咧啲人就會落去，就會將可回收嘅垃圾咧就被抌落嗰個垃圾車度。咁嗰個人會打開嚟抽樣睇嘅。若果你有啲不能回收，你都抌落去咧，
佢會即刻俾告票你。OK， 咁佢要，咁你就要逼你哋回收啦。正喎。咁另外佢哋而家嘅7字頭嘅連鎖店便利店咧，係可以將啲 CD 唔要咧，去變做錢嘅，可以買嘢嘅，係啦。咁啊，唔好講北歐嗰啲啦，即係北歐嗰啲98%都係可回收，另外2% 係焚化啦。係，唔好講呢啲，呢個議題遠啦。台灣好近啦。台灣隔離啫，大佬，所以我諗幾尷尬嗰下。我哋香港都唔係咁啦，泰國仲係咁，唔係香港都香港都仲係咁啊。佢話我哋台灣10年前已經唔係咁啦，佢哋逼我哋一定要用啲可以回收嘅嘢。咦，幾好喎咁。同埋唔好俾啲回收庫呃咗咯。有時你咪見到個三角形循環嘅喺張紙上面啦。係啊，嗰個意思就係話呢張紙係可以回收嘅啫。若果你見到有張紙嗰個三角形個底多個圓形咧，就係話呢張紙係會再造紙嚟嘅。係。如果你淨係見到一個三角形冇圓形底咧，佢就話呢一張紙係可以回收啫。唔係會回收，係可以。係可以回收。而你掉落普通垃圾桶都係唔會被回收嘅。即係仲有嗰啲玻璃，喂，你每日抌幾多玻璃？玻璃係一種物料，係可以完全100% 被回收嘅物料嚟嘅。玻璃香港係有一啲公司係用玻璃碎做磚頭嘅。咦，玻璃香港政府好似冇曾經嗌過喎。但係香港政府而家嘅香港政府嘅建築物，佢會採用呢間公司嘅磚頭。但係呢間公司曾經講過就係話咧，我哋嘗試叫政府做多個回收商係回收玻璃，甚至乎我哋去酒吧嗰度幫手回收。我哋只需要政府幫我哋整一個回收商，我哋去攞翻去回收做磚頭，可以平啲去賣俾普通市民都用到。政府冇理佢，咁就喂，其實我哋要知道回收其實都好似我啱所講，其實係一個低成本生利潤嘅嘢嚟。但係我成日都好可惜就係人唔窮唔會環保嘅。即係好可惜呢樣嘢，係即係我哋窮到得一張紙嘅時候，我哋先會完全利用呢張紙噶嘛。但係我哋可以買一黏紙嘅時候，我哋就唔會講啦。OK，係啊。咁回收行業的確喺香港真係好痛心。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回收紙箱嗰個垃圾蓋永遠都係俾人拆咗嘅，因為啲婆婆容易啲拎佢出嚟。咁所以長期都空嘅嗰個回收箱。膠嗰回收箱永遠都係爆滿嘅，罐又係永遠都係空同埋爛嘅，因為佢要拆咗個蓋先容易啲拎。咁啊，即係呢樣嘢，我唔能夠完全怪話政府要帶頭做先嘅，消費者都要做嘅。因為不過畢竟就係香港，我哋同大自然嘅距離太遠啦。我哋唔明白，其實我哋吸嘅係樹木呼嘅，我哋呼嘅係樹木吸嘅。我哋冇咗呢種每日都感受到嘅嘢嘅時候，都冇樹，梗係唔記得啦。係啦，所以我哋就慢慢就覺得越嚟越遠啦。北極融冰關我咩事啫？咁當你若果每日都係對住天去做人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哇，個天真係變咗好多。係啊。好，最後一樣啦，講多樣啦。咁就最後一樣，我諗係搭棚。搭棚點解咧？我幾中意搭棚呢個。你中意搭棚？即係我好欣搭棚係完全係香港文化嚟嘅，唔係購物天堂，唔係美食天堂，唔係嗰架舊帆船仲喺維港行，唔係維港景色文化。搭棚係香港文化嘅，係呢種建築方式，以我所知係香港仲用緊嘅。你識唔識搭棚啊？我唔識啊。其實呢樣嘢係好多地方人問，其實竹亦都係最環保嘅物料啦。係竹以我所知係生長最快嘅植物啦。佢一日可以生長3米嘅。咁所以佢用搭棚仲要可以回收添。係，仲要係即係若果我有觀察佢哋搭棚咧，其實棚梗係好有用噶嘛，亦都好方便噶嘛。有咩用啊？即係佢係令到你可以喺外牆工作咯。你見到外國人起樓喺裏邊整一個鐵枝搭嚟搭去。係啊。但係棚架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嚟噶嘛。係喺啲棚上面行嚟行去，跟住可以整外牆，整咩。我帶啲外國朋友嚟香港咧，佢哋見到搭棚係嚇親嘅，好聰明噶啦。佢哋覺得好靚添啊，甚至乎個 structure 好靚。係佢不停咁影相，但係好可惜呢樣嘢唔能夠成為藝術，唔能夠成為文化，唔能夠成為搭棚師傅，唔能夠成為值得景仰嘅。就嚟冇嘅時候啦，就會成為文化噶啦。係啊，而家仲有啊嘛，因為即係唔係我哋留意香港就係咁啦，就嚟冇嘅嘢係會死人嘅嘢，先至會有改變嘅。係即係例如嗰個花園街唔火燭咧，
就冇人即係乜乜處咧，就唔會做嗰啲管理先。係喜帖街唔拆，都唔會有喜帖街首歌啦。係啊，利東街唔係拍套戲都冇咗啦。所以呢啲嘢一係要死人，即係 sorry 我直接講，一係要死過人。認同㗎。一係咧就係要人冇。係。咁就都真係冇咗啦。啊，你哋又會可惜咯。嗯。即係呢個係咪人嘅本性？我唔知道。係啊，喂，咁我希望你嗰個其實好矛盾，我唔知祝願你啲咩好嘅。即係如果我祝你越做越大咧，又好似唔係好啱你風格啦。咁我冇理由祝你繼續都係，咁我又冇理由祝你繼續喺大澳匿埋咁樣噶。我又唔想，我想你發大啲啊，所以我都唔知祝你咩好啦。祝幫到更多嘅人啦。OK， 好啊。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上網望一望呢啲嘢啦。咁啊，都好想去下你嗰度啦，我都。咁我同你再約時間啦。好啦。咁啊，聽眾們就星期六日自己共入去啦。咁但係避免摸門釘咧，就最好上你個 Facebook 嗰度望一望啲新消息咁樣啦。今日多謝 Benny 上到嚟人創業。咁啊，希望再同你可以傾下偈。拜拜。拜拜。我哋會為唔公平嘅事去發聲，但係通常咧，嗰啲唔公平嘅事咧係關自己事嘅。點解小強放假放得多過我啊？我梗係要同上司嘈啦，唔公平啊嘛！點解我同佢同工但係不同酬啊？梗係嘈你啦，唔公平啊嘛！點解佢有權投票，我冇權投票啊？梗係嘈你啦，咁唔公平！每一件唔公平嘅事咧嘅利益啊，都係衝住自己而嚟嘅，所以我哋都會奮不顧身咁樣發聲。但係其實我哋着緊嘅衫褲鞋襪、用緊嘅電話，甚至飲緊嘅一杯咖啡，背後都有好多唔公平嘅存在。你有冇諗過為佢哋發聲？如果你願意為一啲唔識嘅人去爭取一啲公平嘅對待，可能呢嗰個利益你未必會即刻見到㗎。但係人類唔公平啫，上天可能公平呢，好處會喺你下一代度見到嘅。